大家好，咁我係 Grace Lee 嚇，咁我本身咧就響廣華醫院度做緊義工嘅而家，同埋我哋咧有響黃大仙醫院啦，同埋運動移植呢個會，香港移植運動協會嗰度咧做義工嘅。咁我哋咧而家咧就好多時咧都會舉辦一啲活動咧，係關於嗰個器官捐贈嘅。咁我本身咧係一個腎臟嘅受贈者嚟嘅嚇。咁我嘅病症咧就係多囊腎，咁係我爸爸遺傳俾我嘅嚇。咁當初知道嗰時，當然好唔開心啦，就同埋個生活咧就好大影響啊。咁因為咧個腎衰竭嗰陣時候咧，你係連飲啖水，你沖個涼，你食啲嘢係都有好大問題嘅，就好多嘢都好限制啦。咁同埋咧，我初頭咧係洗肚嘅，咁變咗咧就生活上面咧就好大影響啦。因為每一日咧就要花每一日最少洗3次水啦，換水，佢哋叫換水。咁咧就每次都用成個幾兩個鐘嘅。咁另外咧生活上面咧就你連沖個涼你都好麻煩，因為咧我哋要喺個肚嗰度咧做條喉仔啦，咁就愛嚟換水嘅。咁同埋咧就你每一次咧扭開嗰條喉仔嗰個活門啊，就駁啲洗肚水嗰陣時候咧，你都有風險，因為嗰啲細菌隨時咧會入侵你嘅身體，咁咧你就要入醫院啦。咁就係佢哋叫發泡肚啦，發肚，咁就類似係腹膜炎咁樣嘅病徵咁啊，就係好辛苦，好辛苦，又嘔啦，又痛啦，就要喺醫院度住。咁同埋咧就你連譬如運動啊，即係譬如水上嘅運動咧，係一啲都唔可以玩啊。所以嗰時我曾經有一段時間咧，就將所有屋企所有嘅泳衣全部抌晒佢啊！即係覺得唉，我呢一世都冇機會，即係再可以好自由咁樣游下水啊，做下運動啊咁樣。同埋咧食物方面咧就好多限制。飲水咧每日就唔可以太多啊，即係最多飲1零水嘅啫。咁就變咗咧，就令到你個生活咧就好自己覺得好唔開心。咁但係好彩咧，就香港啲醫療服務好好啊。咁醫院裏面咧就有啲病人互助會啦。咁咧醫院嗰度就有啲義工啦。咁咧就會幫我哋傾下偈啊，就叫我哋入去幫手做義工啦。咁喺其中裏面咧，我哋做服務其中咧，咁其實我哋就學識咗好多嘢，就同埋有好多同路人嘅經驗，可以教我哋啊，提點我哋啊，咁啊令到我哋可以即係避免一啲身體上面話你即係避免咗佢唔使咁頻密咁入醫院啊，即係攞到啲經驗啊咁樣。咁就咁後尾08年咧，咁我就換咗腎。咁樣換咗之後咧，就令我生活即係改變好大啦，回復一個正常人嘅生活啦。就所以我好感恩。咁我就盡量希望自己可以做多啲義工，嚟回饋返呢個社會，好感激嗰啲捐贈嘅人啦。咁香港其實而家有2000幾人喺度輪候緊嗰啲器官啦。咁我希望多啲人可以登記，就將捐贈者冇用嘅嘢，就嚟拯救我哋呢啲喺生死邊緣裡面等待器官移植嘅病人。我希望所有嘅有心人，即係肯寫呢個捐贈卡嘅人啦，咁希望佢可以同屋企即係
同佢哋講聲，希望佢哋盡量可以完成你哋做捐贈者嘅心願，可以幫到我哋呢啲等候器官移植嘅病人。因為其實你嘅捐助唔係救咗我一個人，係救咗我成家人。同埋其實咧，一個捐贈者佢最多可以捐到7種器官啊，咁樣咧就可以幫到好多個家庭。咁呢個係我嘅心願。你嘅捐贈可以令到我哋呢啲響度生死邊緣掙扎嘅人，等待緊呢啲器官移植嘅人，一個新嘅希望，救到我哋咁多人。希望你哋可以盡快填寫器官捐贈表格，嚟幫助有需要嘅人。請你立即行動啦！多謝各位。